大家最近過得好嗎？我係 Cathy。喺忙碌嘅生活中，你有冇試過突然醒起自己好似好耐冇真正玩過？以前細個或者啱啱出嚟做嘢嗰陣，我哋總係有一堆想學想做嘅嘢，但慢慢咁呢啲興趣好似失蹤咗咁。今日好開心可以同 Dr. Charles 一齊傾下呢個話題。佢一直喺學術同生活中都好致力於啟發人揾翻嗰份對生命嘅熱誠。Charles 好開心可以同你分享呢個咁溫柔但又咁重要嘅話題啊！ Cathy 你好，見到你我都覺得好溫暖啊！其實興趣失蹤係一個好普遍嘅現象。BBC 之前有一篇報導講過一個概念叫 languishing， 即係一種生命停滯感，唔係抑鬱，但就係覺得生活冇乜火花。好多人同我講，佢哋唔係唔想去畫畫或者彈琴，而係冇咗嗰股力。其實喺心理學角度，呢種係一種能量投資。我哋每日將所有精神放晒喺 problem solving， 即係解決工作問題、家庭問題。結果我哋嘅 brain 習慣咗要有回報先至去做。當一樣嘢好似興趣咁，純粹係為咗分而唔係為咗 KPI 嘅時候，我哋個大腦反而會覺得好攰唔想喐。但係其實呢啲失蹤嘅興趣先至係最能夠幫我哋 recharge 嘅 source。興趣唔係奢侈品，而係一種精神上嘅維他命。如果我哋唔主動去揾翻佢哋，我哋嘅生命就會變得好似一張影印咗好多次嘅黑白相，慢慢失去咗細節同層次。所以我哋今日要傾嘅唔單止係揾翻興趣，而係揾翻嗰個識得去玩嘅自己。真係啊，生命停滯感呢個詞聽落真係好到肉。我有時都會覺得好似每日都係喺度行緊一條定咗型嘅路。我哋好多時會有一種罪惡感，覺得如果嗰件事唔係有用嘅，或者唔可以放上 LinkedIn 或者 Portfolio 嘅話，就好似係浪費時間咁。聽你咁講，呢種冇回報嘅分反而係最珍貴。係咪因為咁，我哋先會將興趣排到最後呢？係啊，你講得好啱，呢個就係我想講嘅生產力陷阱 （productivity trap）。明報之前轉載過一啲關於香港人工作時數同壓力嘅研究，指出香港人嘅 me time 質素其實好低，好多時所謂嘅休息只係報復性刷手機，因為咁樣最唔使動腦筋。我哋將休息定義為唔喐，而忘記咗積極嘅休息。Active rest 係需要投入嘅，好多時我哋會覺得我已經咁土，仲叫我拎起支畫筆，不如殺咗我啦。但係 research 顯示，當你投入一項你真心中意嘅 activity 嗰陣，你會進入一個狀態叫 flow， 即係心流。喺心流入邊，你嘅大腦會分泌多巴胺，呢種快樂係持久過你刷100條 reels 嘅。所以尋找失蹤興趣嘅第一步係要原諒自己不務正業。你唔需要畫一幅好靚嘅畫，你只需要享受嗰個同顏色玩遊戲嘅過程。我哋要明白興趣係用嚟用嘅，而唔係用嚟成就啲乜嘢。我哋成日將興趣同才藝混淆咗，覺得要彈得好先叫中意鋼琴。其實呢，就算你彈到斷斷續續，只要嗰一刻你覺得舒服，個興趣就已經喺度發生緊啦。真係好大嘅啟發。原來我哋對興趣嘅門檻設得太高啦。我好記得細個嗰陣，隨便執起一溝禮都可以玩成個下晝。嗰陣真係唔會諗我有冇天分，但而家大個咗，好似做咩都要有個目標咁。如果我哋真係想揾翻啲失蹤咗嘅興趣，但係已經唔記得咗自己中意啲咩 ，Dr. Charles， 我哋可以點樣開始第一步呢？係咪要由回憶開始？係啊 Cathy， 回憶係一條好好嘅 key。我通常會建議學生或者朋友做一個叫興趣考古嘅練習。你可以揾一個安靜嘅夜晚，問下自己，細個嗰陣有邊樣嘢係就算冇人讚你，甚至要偷偷摸摸，你都好想去做嘅？係咪喺書本邊畫公仔，定係拆開晒屋企啲收音機？呢啲就係你最原生、最直覺嘅快樂 （primal joy）。另外，我哋可以試下由微興趣 （micro hobbies） 開始，唔好一嚟就話要去報一個為期2年嘅陶瓷課程。咁樣個負擔太重啦，你可以試下由15分鐘開始，例如今日買一盒12色嘅蠟筆，隨便喺張廢紙度畫15分鐘，或者去公園行下，試下用手機影3張你覺得靚嘅相。我哋要降低啟動能量。喺學術上，我哋叫呢個做 small wins， 透過細小嘅成功感去重新話俾你個腦聽，原來玩係咁開心噶。同埋呢，唔好怕3分鐘熱度，其實3分鐘熱度都係熱度啊！你有3分鐘嘅開心，已經贏咗嗰3分鐘嘅枯燥啦。人生唔係一定要將每樣興趣都變成專業，有好多個3分鐘熱度，反而會令你嘅人生變得更豐富，因為你接觸過唔同嘅世界。3分鐘熱度都係熱度，呢個嘢真係好療愈。
係啊，我哋成日覺得唔可以持之以恆就係失敗，結果反而唔敢開始。聽你講完，我覺得心入面嗰種束縛好似鬆咗少少，即係話我哋唔係要去達成一個興趣，而係去經歷佢。但係 Charles，如果你發現身邊嘅人好似已經對生活失去咗所有好奇心，佢哋覺得做乜都冇所謂，咁樣又可以點樣重新點燃嗰團火呢？呢個情況其實係反映咗自我嘅流失，好多時因為我哋太過扮演好員工、父母或者仔女啊呢啲角色，我哋嘅 true self 縮到好細，要點燃呢團火，有時係需要一啲外力或者環境嘅刺激。我會建議去睇下展覽，或者純粹去一啲你未去過嘅地方，甚至係去一間未食過嘅餐廳。好奇心係需要餵養嘅。Nurture curiosity。當你見到一啲令你哇一聲或者心跳快咗一拍嘅嘢，嗰個就係線索。你唔使急住要有一個興趣，你可以先做一個觀察者，同埋有一點好重要就係要揾同路人。有時一個人好難維持，但係當你見到一班人好熱血咁做緊一件事，嗰種感染力係好大嘅。ENFJ 嘅，我好相信連結嘅力量。如果你身邊有個朋友好熱衷於某樣嘢，試下叫佢帶你玩一次，唔好帶住偏見，純粹去感受下佢點解咁開心。其實尋找興趣嘅過程本身就係一種對自己嘅溫柔，你係同緊自己講，我值得擁有一啲純粹為咗自己而存在嘅時間。呢種 self-compassion 對自己嘅慈悲先至係點燃好奇心嘅燃料。唔好逼自己一定要揾到一樣終身興趣，就由今日嘅好奇開始啦。我值得擁有一啲純粹為咗自己而存在嘅時間。聽完真係好感動。其實興趣就係我哋同自己靈魂嘅一場約會。好多謝 Dr. Charles 今日咁溫暖嘅分享，令我明白到揾翻興趣唔係要增加負擔，而係要釋放壓力。喺節目最後，唔知 Dr. Charles 可唔可以俾2至3個問題，等聽眾翻去思考下，等大家可以開始呢場尋找失蹤興趣嘅旅程呢？好啊，我有3個問題想大家喺呢個星期抽少少時間問下自己。第一，如果今日有一日係完全唔使考慮金錢，唔使考慮別人嘅評價，你最想將嗰24小時花喺邊樣完全冇用但會令你微笑嘅事上面呢？第二，回想下你10歲嗰陣最令你忘記時間嘅活動係乜嘢呢？嗰樣嘢嘅核心元素，例如係創造、係競賽定係觀察，而家仲有冇出現喺你生活入邊呢？第三，如果3分鐘熱度係被允許嘅，你今日最想試玩邊一樣嘢？希望呢3個問題可以幫到大家踏出嗰一小步。其實每一粒種子只要有少少水同陽光都會發芽㗎，你嘅興趣都一樣㗎。多謝 Dr. Charles， 大家記得翻去好好感受呢3個問題，或者你會發現嗰個失蹤咗嘅興趣其實一直都等緊你揾翻佢。多謝大家收聽，我哋下集查找智慧再見。